花哥提供資訊，我唔知網上嘅聽講有啲仲更加平。講翻正題先，我一次咧即係題目係超級大跌價，跌到最低最高點，仲低過零。題目就係、我嗰時去深水埗最近，好耐都冇去過咯，但係唔係實咗，我都住深水埗嘅。係嘛？講翻正題先，有一個賣地攤鋪啦嚇，有時嗰啲食環狗咧，雖然有人食嗰啲差佬，但係咧始終都係無情嘅，無情還無情。不過有時咧佢會放寬鬆懈嘅，但係擺地攤個鋪咧，即係爛攤鋪啦叫做，擺啲其他嘢啊，有一次嗰好靚嘅木嘅畫，好似嘅畫紙啦嚇，唔小心跌咗落地，佢好似我唔知佢幾多錢，原價好似唔知千零蚊啦。嗰條撲街話：唉，跌咗喎！係咩？佢好似話咩1500蚊，1500蚊，我跌咗喎，900蚊就得啊！嗰個人好撚嬲咯。你好啊，咩，跟住鬧起上嚟，幾乎死死地氣咧，就要俾晒啲錢佢啦嚇，係啦，即係最1400蚊咯。之後又話又左睇睇右睇睇，前後睇睇後，崩咗少少，哇你即係跌咗落嚟啊，係咁噶啦，你試下，你試下跌有其他嗰啲店鋪嗰啲冇見到拉鳩你都似損壞啊，即係刑事毀壞啊，仲話要降低價係嘛？降低還降低，你覺得佢幾離譜啊？即係如果跌到第二次，咁咪600蚊，佢再跌一個班都唔使免費送俾你係嘛？有跌第三次嘅話係咪先？好老實講，我都係最開深水埗嘅。其實佢個畫紙嘅畫工咧都幾靚下嘅，係啊，我都有睇過嘅。但係佢左睇睇右睇睇，睇佢邊爛多嘢，捉住嗰個老細嘅痛腳啊！左睇睇右睇睇，前睇睇後睇睇，跟住就死死地氣買咗啲畫紙，哇！全部佢仲唔係未掂畫紙咧，全部摸過晒，哇！黐線好似我當你抹塵啊！跟住又話唔掂又至好啊，掂就算啦。佢仲話：呢個銀包喎，呢個銀包咧起碼值幾百蚊咧，好似我唔知佢啊。佢話值幾蚊雞喎，黐線嘅。有一次我去深水埗睇車，我睇到嘅好嘢嘅電動單車啦，不過佢唔會快得去邊嘅喎，中車嚟嘅，不過係二手咁解啫，二手。但係嗰條撲街啊，話一寫字嘅，寫字你睇下，起碼都幾百蚊啦。哇！撲街講咩啊你？人哋生意難做啊！我好似嗰陣時有睇過嗰個人咧，好似賣到2000幾啫，最衰到。但係我覺得佢起碼4000幾啦，用2000幾嘅。人哋都低啦，你仲低過人，哇！咁幾百蚊啊，幾百蚊咋？個死佬要同我講話心諗，如果我係老細，我想串爆你添啊！最低限度，起碼冇咁容易爛啦，係咪啊？講翻正題先。好似有一次，我記得我大嗰時咧，我睇嗰個白色嘅大腳八好嘢，都係好嘢嘅。白色大腳八，佢速度好似50，好似50啊，好似佢話55啦。佢個速度就佢就算落雨嗰時係落大雨嘅，但係咧佢係防水。白色嘅，不過雖然係佢係二手嚟嘅，但係
但係點講呢？我如果我唔出聲，如果唔出聲咧，我覺得係佢起碼幾千蚊，新嗰個唔知啊。但係佢嘅價錢呢，真係低到你哋唔信。可惜我我後悔買佢好呢，之後冇機會見到就冇機會買到佢啦。可能唔知收喺邊，可能俾人買咗啦嚇，或者可能跌到最低價啦嚇。你要幾多錢？1500啫，又係1500。咁所以就係咁咯。但係佢防水喎，仲係大腳白。哇！如果買咗撲街單車有啊，見到都嚇親啦。如果俾狗捉，俾差佬捉，都捉唔到你啦。又防水，又強，又冇咁容易爛。如果你識改裝啊，整好啲啊，好似網上嘅全新改裝、全新翻新啊，或者可能假如全新改裝啊，真係型到爆，冇得輸啊！但係佢1500真係好抵啊！真係，我有時後悔，死啦！我都冇買佢，之後我冇機會見到佢啦。如果賣俾嗰條友，即係嗰個阿叔嗰條友咧，可以賣到兩三千添啊！我衰在後悔，算啦，過咗去算啦。而家我嘅單車我唔知過萬蚊啦，但係佢跌到咧，仆街又係1500。我問個僆仔話千，佢仲諗仆街啊，1200。我1200數，咪1500噶，1200。喂，你而家咁，我應該1700喎，1700啊！我講咗喎，我同人哋講咗咯喎，1200喎，啊，仆街！到咗聽日，我唉人工又冇加到，唉茶餐廳係啊，如果加啊，老細都會鬧啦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冇話加10蚊啊，加1蚊佢都會鬧。唉，算啦，包食啫，我親幾唔包死，我即刻轉工添啊！我坐你都殺我唔怕俾老細聽啦，我都預咗佢，我都話佢嘅，佢都預咗係咁嘅。咁聽天由命啦嚇。女人啊，咩叫女人啊？我真係唔知咩叫女人，麻木晒咯。有嘅好啦，其實我應該有嘅，不過我俾黐線阿哥督㗎嘛，叫李啟昌，佢黐撚咗線嘅，個跟人哋揾我咯。我住深水埗大埔道3樓 D04七室89號567室4238974係啦，我係住大埔嘅嚇。D04座嚇，究竟揾我？你個黐線神經阿哥有諗問題嘅嚇。如果冇咗佢，我可能佢拍緊拖添啊！係啊，一冇錢我又分手㗎啦。點解？我都冇錢，就算我唔分手啊，條女都叫我分手啦，係嘛？你都冇錢咁樣，我最低限度係有保護能力啦，係咪先？又將來啦，係平淡啲嘅，係個個都係咁樣樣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有啲小學生嗰啲咪仲窮，佢都拍到拖咯，係嘛？咁嗰啲唔係人嚟啊，畜生嚟啊！係啊，畜生嚟啊嘛，冇錢去拍拖，係咪低能啊？我有多少少錢啊，就算有啊，佢實會嗌分手㗎，係咪先？
咁計較一定嗌分手啦！你唔好忘記喎，我最低限度好過嗰啲其他暴力狂喎。係咁先啦，發哥提供資訊，揾食艱難啦。